你想不想問一問？經過傾城，是我太美。禮沙只是一幅畫，如何現日天下？妄笑愛的伊麗莎白，誰來跪拜她？夢後掠過莊重高雅，何來絕世佳話？紅顏和性感上天花，教你當餐聽價。唯獨是天之國色不可一世，天生我高貴嚴厲到底，顛倒眾生摧毀不費心，你做我的迷，你敢不敢抱一抱？蘇菲亞，男孩就會倒下。你能獲得快樂親一下，跌踏亦會垮。拿你什麼情王情霸，來神奉我之下。銀河點星得人不馬勝過漫天煙花。唯獨是天之國色不可一世，天生我高貴嚴厲到底，顛倒眾生摧毀不費心，你做我的迷。唯獨是天之國色不可一世，天生我高貴嚴厲到底，顛倒眾生摧毀不費心，我要天際。想不想問一問？經過傾城，是我帶你。喺月晴，Jayden你好。咁啊，今日咧，頭先啱你帶咗我去個僵屍嘅堡壘裏邊，因為呢首歌講嘅係我哋係最靚最正嗰個啊嘛。咁我哋其實喺當中咧係有啲動作，可能就係我哋會對抗嘅角力啊，思想上嘅角力咁樣咯。因為你係最後一隊，所以我哋唔睇分住嘅，我哋交俾評審先。嗱，其實咧，月晴揀呢隻歌咧，揾 Saden 就啱晒㗎啦，係 Saden 先可以同你咁樣顛法嘅。我覺得你哋咧一路傾向妖嗰方面咧係比較多，要再釋放多啲嘢。Thank you。可以老師，音準有少少問題，特別係去到 chorus 嗰部分嘅高音，當佢 repeat 嘅時候，好容易你係 flat 咗少少啦。如果可以再唱多一次嘅 chorus， 有啲漸進嘅，咁我哋會成件事嘅鋪序就會係 make sense 好多啦。多謝可以老師，森美。我見到你哋好努力用演技、用舞台去希望可以拿捏得到嗰樣嘢，但係冇辦法嗰份信心攞唔到俾我，因為你要做得越少，你先做到芳華絕代嘅犀利。咁嗰個係一個心態嘅問題，唔係一個唱歌嘅問題嚟嘅，我覺得。多謝咁多位評審。咁啊，睇分咧就要請埋你其他9位嘅參賽者同埋其他星夢嘅朋友仔嚟咯喎，好唔好？好啦，究竟是月晴同埋 Saden 嘅芳華絕代得到幾多分？睇睇。
14分。森美大哥，因為我哋一定要宣佈埋一個 bonus 2分嘅。咁啊，你覺得今日嘅 MVP 係邊一位呢？好掙扎有幾個，去到最後我揀一個係因為做到有 star 嘅感覺，夠膽做。我諗就算而家現役歌手都好驚做 rap 嘅。哦，恭喜晒陳志瑩。Yes。跟住我好想喊，多謝森美大哥，多謝咁多位評審老師。今次我 rap 咧真係一個好大嘅突破嚟嘅。同埋呢段日子真係唔容易，因為屋企人入院啦，成日都來來回回，有好多嘅時間都唔夠時間練習。同埋我想多謝我嘅 fans， 係啊，同埋網民朋友，因為好多網民朋友同埋同學仔咧，成日都話好想你攞 MVP 啊！咁今次我得咗啦，多謝。本輯 MVP 獎品由象牙世家送出手工雕刻中年好聲音3 MVP 特別版古象牙筷子，總值158400。咁究竟10強喺呢個回合得分嘅分佈係點呢？睇睇。陳志瑩94分，加埋個 MVP 得到13分。呢個回合離開中年好聲音3嘅舞台係曹越。多謝大家。其實今日呢個成績咧，對我嚟講係意想不到嘅。我要多謝各位評審老師，你哋俾我好多好珍貴嘅意見。呢個係我人生以後喺藝術呢一條路上邊咧，都係一個好好嘅建議。多謝你哋。我仲要多謝幫我報名嘅天天，因為喺幾年之前啦，我都已經放棄咗做幕前嘅工作。佢鼓勵我，佢話你出嚟啦，你得嘅。佢係咁鼓勵我，我覺得今日咧我攞到呢個成績，佢應該好開心，我都好開心。佢係中年好聲音3第10名，曹越。多謝你，多謝多謝 ，thank you thank you。哇，係呢個啦。睇啲相。每一次嘅演出咧，我都係盡到自己最大嘅力量去完成。好開心見到自己企喺個舞台上邊，去唱歌、去演戲、表達自己。其實我覺得自信咧，一個互相嘅俾嘅。我啲歌星女小組啦，其實好明顯，我係個5個人當中個實力最差嘅。咁我嘅組員咧都好 support 我喎，今日會有信心咯個人。跟住最後我哋係攞到91分，係最高分喎，真係好犀利啊！唔好離開你自己嘅諗法同埋信念咯。雖然中間係好多嘅困難，但係你要堅持，身邊嘅人就會見到，就會幫助你，咁你再去做嘅時候就會容易成功咯。鼓勵下我哋中年好聲音3嘅9強，唔該。多謝森美，多謝你，特別多謝你 ，thank you。我哋仲有2個回合就去到總決賽，希望大家一定要繼續支持我哋。每個禮拜日都約咗邊個啊？我哋中年好聲音3。仲想睇更加多我哋嘅幕後畫面咧，快啲 scan 呢個 QR code 去咧 MyTV Super 咧睇我哋嘅你看不見的中年好聲音3啦，免費添㗎！